今日我會講廣東話嚟訪問呢位非常之成功嘅癌症病患乳癌第4期嘅完全嘅康復啊，連醫生都恭喜佢已經係完全冇呢個癌細胞啦，即係醫生都戥佢開心啊！即係 MCO 之前開始發生嘅，開始發覺到嘅係咪？哦，所以發覺到之後就馬上去睇醫生啦。睇醫生睇冇幾耐就開刀啊，年尾就開刀咯。做開刀，開刀呢個我未開刀，你就攞嗰啲嚟。你個仔啦，你個仔阿 Greg 啊，佢個仔就馬上咪錯字就馬上咪我哋嘅藍藻啦，我哋嘅呢個樹綠多啦，同埋我哋嘅酵素啦，成個梳波，OK 食一日啊！即係你未開刀之前就已經可以食我哋產品咗啦。你去開刀啊？我冇咩嗰啲人問我有咩嘢冇，我冇嘢。冇辛苦冇成。冇噶，我講我冇辛苦。嗰日我有個親戚見到我去飲酒，講你都唔似有病人咧。我話死啦！我講話我忘記。我呢仔買俾你嘅嘢，你又唔食。我講我唔知叫你包噶。我講我仔冇買俾我自己出呢度有得賣。會有一個屎忽爭一嚿唔知咩嘅，日日洗傷口，洗傷口咁大嚿洗到呢一冇細都係洗呢個嗰啲咩事咯，樹綠多擠落去。擠入去，哇，好細即係我補充下，即係咧，佢哋做咗手術咧，係咪仲要過後翻去做呢個死傷口啊？係咪？咁死傷口嘅時候咧，咁啲咧，佢嘅嗰個護士連嗰個護士嗰邊咧都介紹呢個樹綠多啦，即係教佢哋咪用樹綠多嚟倒落個傷口嗰度，俾佢快啲止血，俾佢快啲好翻嘅。你話好似跟住咧，佢見到嗰度都有病人係咪係皮膚都係爛啊啲，都係通過樹綠多嚟好翻啦。咁啲你可以講下係咪？你發覺到呢個病嗰時候乳癌第4期嘅時候啦，咁你係食緊我哋產品咗之後先正去做手術，做咗手術之後先正做化療啊？係化療先啦，定係手術先？化療先。化療先。化療幾多擺啊？6擺。化療6擺之後先做手術。我6擺冇傷風冇近咩都冇。哇！有開胃冇？好多人係講冇胃口啊，成身好辛苦，好痛啊。我唔要。哇！係咯，我細佬嘅老婆就嚟阿姐你有咩冇？我冇嘢，我咩都冇。佢講係冇喎，我嗰啲橙生果我食多去咁咩都食多。我好開懷噶，一日大碗粉噶。食好多嘢食好多嘢。你可以講下嗰時候你食嗰個樹綠多係一日食幾多包啊？1擺2包。1擺2包，即是一日大概6包啦，即係朝早2包，晏晝2包，夜晚2包。係咯，我都去睇醫生，醫生話我嗰日等佢講你都冇嘢，你又唔使嚟噶啦。咁我寫張紙叫你唔好嚟。醫生寫張紙叫佢唔好嚟。都冇嘢咁。冇嘢咗，好翻咗。好翻。3年幾嘅時間咯。哇！話佢都個醫生話你。跟住咪有啲你食樹綠多係嗰時候咧，治療緊嘅時候係一日6包嘛，係咪？咁嗰個一粒粒嗰隻咧，嗰個酵素咧，成個梳波1擺8粒喎。8粒，之前一日食幾多擺啊？3擺。一日食3擺啦，朝早1擺，晏晝1擺，夜晚1擺，每次8粒咁樣嘅方式。哇！你跟住我講就知啦，我出嗰紅波嗰啲人我都唔識佢嘅。做開6次嘅化療之後，先正做電療手術切除，之後先正做呢個電療。電療幾多擺啊？15擺。15擺。辛苦冇？你會辛苦啊？定係咩啊？定係有好多人會覺得好辛苦噶嘛？我唔要，我有嗰啲嘢啦。你就食我哋保健品，有冇食我哋保健品？保健品啊，嗰啲嘢我又唔知道幾多日嘛，我就一日我攞20包去朝早有時就我每日朝早食一嘢就食1包，每日食1包，唔曉熱氣啊我。因為好多人講冇胃口食嘢，又熱又好辛苦，你完全
完全相反啊！有食我哋保健品之後，托金波有個女人啊，40零歲，我講呢樣又唔食得，嗰樣唔食。我講呢啲度好嘢咯，我好嘢，我講你食，你依家翻去就食2包。係啊，我夜天朝有2包，晏晝有2包，一日食佢。我到你啊，電療晒，你冇覺得冇嘢嘅？佢係要食，真係開胃，我睇真係好出名嘅。嗰啲人就問我，你又做咩會知？我仔嘅朋友買呢啲嘅。我講我仔朋友，我冇問咁多咩，我講樣喺邊度買？我講呢個消息嘅嘢我唔知，我仔會攞嚟，我食開對你好好，你唔好問咁多嗰啲邊度買，我講你邊個買翻嚟呢度食佢，係咯，你食佢就啱個，對呢個啊，我講嗰行。我講你哋啊，全部係電化療個打佢，冇打藥水落去，我幾辛苦個係咯。我15擺電療，我拜我翻嚟，翻去冇事咯。我翻嚟冇事。依家我去1年就睇一次。我話幾時都唔好放棄。我個仔買到咁多好食嘅嘢，我唔會放棄。我啱我正話呢家清冷娶佢娶咗老婆。我都未去，我講我仔未買到屋，我唔放棄。我講佢買咩我就食咩。我朋友啊做美師同我一齊入去啊，佢話阿啲你冇晒喎，恭喜你喎。冇晒咩啊？冇晒咩？冇嘅咧，癌細胞啊，冇晒嗰啲嘢啦。嗰啲 cancer 嘅嘢，你好似普通一個人嘅佢講。我講係我話我冇我嘛，講你。不過你又好扮得勁口，講你有跑步係咯，又跑步又食得落，食得瞓得，又出到汗係咪？做運動出汗，係咪最緊要啊？嗰啲啊有病咪有病冇病仔都可以食下噶，攞得出嚟就買嚟食。係啦，呢啲唔係話我睇你啊睇醫生係我睇醫生睇，好似嗰啲人入。嗰啲梗我睇醫生係冇呢啲咧保持你嘅保健啦，係咪？我即係醫生還醫生冇衝突噶嘛，係咪？醫生嘅治療同配合我哋嘅保健。我有個講打鉗喎，好辛苦嘅喎。係啊，好多人都好辛苦啊，就係，所以就特登嚟訪問你，做咩你唔會辛苦？好多人唔信啊嘛。